香港政壇風雲，主持塔哥蘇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係歡迎收睇呢個政壇風雲嘅，係啊，暫時未知叫乜嘢，暫時未知可能要叫做呢一個嘅咩啊？冇理由叫高達人，我唔可以叫做人係高達列傳，可唔可以叫做人幸即係靈幸列傳？靈神傳但係又諗過叫佢做呢一個嘅中聯辦表。係總之就係其實我哋個事緣就係因為呢一個李永達就去高達之咗。反擊，係高達之反擊，屌你老味，真係啊！翻去研究下啦，就呢個名。咁但係都係圍繞住李永達嘅。我原本諗住係做李永達列傳，但係其實件事又唔好關李永達事，因為事緣就係點啊？事緣就係佢去咗花生頭嘅節目度，咁又係因為好似係咪因為阿陳清華就同係啦，就講咗，其實佢哋做嘅嘢同我哋一路呢年紀做嘅嘢又好似嘅，係就係想重整翻嗰個社運嘅歷史啦。係咁陳清華就講咗個 version 出嚟咧，李永達就覺得好多錯漏同埋要澄清。咁結果咧就佢就去上咗花生台做咗個遙距嘅訪問啦。咁佢講完之後就一石激起千重浪啦，因為佢講咗好多所謂嘅內幕嘢出嚟啦，或者當年係通過政改方案前後嘅一啲細節出嚟啦，咁就令到即係好多媒體去報導翻一件我哋覺得我哋講就冇人聽啦，但係佢係當事人，佢去講同埋講嗰啲細節出嚟咧，就好多人去關注啊。咁就當然你會睇到其實最搶眼報導李永達新聞嘅標題咧，就係都係提一個人名嘅啫，就係民主黨唔信任黃毓民。係咁呢樣嘢就成為咗各大傳媒嘅標題啦。係，其實跟住仲有一個就未必關佢事嘅，但係佢衍生翻，因為作為一個證人，就係曾蔭權為政改不惜威脅辭職。係啦，同埋就係曾蔭權捍衛咗香港嘅利益核心價值，佢先至係民主之父咁上下啦，類似咁嘅嘢啦。係啦，咁其實係但係咧，其實我哋聽完啦，即係我哋初頭佢啱啱做嘅時候，我都其實已經想回應嘅。係點解我點解我會有咁大嘅反應咧？就係因為第一，我都算係其中一個呢個爭議風波入邊嘅其中一個參與者啦。就同佢哋花生台嗰邊就係社民連嘅角度啦。咁我嘅角度就係人民力量嘅角度啦。咁同民主黨亦都係直接衝突嘅一個 party 啦。係。咁所以我聽完佢嗰個講法咧，我係有啲嬲嘅。就係一嬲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果然咧，即係我哋嗰陣時做議員列傳嘅時候，我哋講一樣嘢就係每個做到立法會議員嘅人咧，你無論佢覺得佢幾廢都好咧，佢都係一定有佢嘅個人之處。係。而李永達嘅個人之處就係咩咧？喺而家已經即係都要退咗休咁多年，仲要走爛咁樣嘅一個人咧，佢都仲保持住呢種能力嘅，就係一種扮誠懇，然之後將隻鑊想射出嚟嘅一種功力，我唔知點樣具體形容啦。係，總之就係一種好蠱惑地想將一啲錯誤嘅嘢射出嚟，然之後仲要扮到好誠懇，希望大家咪誠懇地講歪理咯。係啦，誠懇地講歪理。咁然之後真係有掌聲喎，喺花生台下面嗰啲咁樣嘅嗰啲花生台嘅觀眾啊，其實花生台自己都應該檢討下你哋嗰啲觀眾係咩人。佢哋好合理喎，好合理。你可以聽得講。合理嘅地方就係佢哋咧大團結撚啦，拍手啦，哎呀李永達英雄啊，講翻件事實啦，好真誠啊。不特止唔合理嘅地方係咩咧？佢哋仲要屌鳩翻阿 Figo， 即係佢哋花生台嘅主持。跟住你冇大冇細，冇禮貌。係咯，即係我即係拗曬頭。你哋呢個社民連台叫做即係唔係即係啲後生仔去反叛去挑戰權威，唔係一件正確事咯。原來唔撚係，原來佢哋係一個老人台嚟嘅。係即係不過 anyway 啦，呢個係旁枝末節。但係好啦，我哋喂咁樣講都真係人幸靈幸列傳喎，真係靈幸嚟㗎呢條。所以你講得啱㗎，我係好同意嘅，因為李永達。就係隔咗，即係而家距離20年、19年啦，之後已經隔咗6年、7年咁長嘅時間。佢就想趁喺呢個時間咧，即係其實民主黨好中意做呢啲嘢，就想彈出嚟去企圖去洗白翻自己嗰個歷史。而李永達咧，佢個身份又好啱喎。嗱，第一，其他民主派嘅元老有啲坐咗啦，有啲就唔再出聲啦。咁就得翻佢走出嚟。咁如果佢走出嚟點解合理咧？就因為其實佢就係成件事嘅個古仔就係由五區公投之後，跟住去到雨傘即係政改方案啦，跟住去到雨傘呢一段歷史咧，佢其實係最大嘅受害者嚟嘅。係最大受害者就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就係喺中聯民主黨入咗中聯辦，爭取到呢個所謂超區方案之後，佢就輸咗個立法會議席咯。
同佢老婆一齊輸咗立法會選舉，然之後都冇再做翻立法會議員啦。係，所以其實佢一路真係太撚貪心啦！佢套戲真係錯住，係啦，呢個亦都係佢策略失誤啦。唔係策略失誤，係人心不足蛇吞象。你問我，但係佢嗱，我其他呢啲分析係我哋嘅分析啦。但係喺佢嘅角度，我聽完佢講之後，佢覺得係咩咧？佢覺得係咪俾黃毓民搞死啊？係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你哋啲人唔了解我哋，係，所以我先要死。係啦，即係其實背後佢深層嘅意就係咁。佢表面上係認錯，但係然之後佢冇認錯。佢係扮認錯。係啦，然之後佢去揾一啲藉口去企圖對齊。好，不過我哋好啦，正式開始咧，就即係呢個大背景啦，就係李永達走出嚟講咗由呢一個5區公投，跟住一路去到政改方案通過。係。跟住雨傘，跟住本土派運動咁樣，咁就衍生出一系列嘅嘢啦。咁呢一系列嘅嘢都衍生幾多？咁佢哋自己食花生又再做多幾集嘅，其實不過我冇聽晒啊。跟住就去咗呢一個香港唔係香港冇格仔就食住用係 follow up。咁啊，即係做我哋依家類似嘅嘢啦。咁吳志森又有揾佢錄多2節節目嘅，咁我都有聽咗嘅。咁我就負責聽咗另一個，我哋啱啱聽咗阿 Q 爺，即係阿 Q 仔，小米同阿 Q 仔就錄咗一集。咁我就聽咗阿 Q 仔嗰個角度。係啊，咁我就冇聽費老森啦嚇。係。咁我哋屌你冇大冇細，咩費老森啊？深爺。深哥，深爺啊！深爺，屌你同費哥有啲乜撚嘢分別啊？哎呀，我係費哥，你係費哥屌你老母，仲慘費哥，係同埋不過嗱呢個就當講埋網台質素啦。講起費哥，我真係覺得咧成個節目，即係我即係嗱，因為佢嗰一集咧係即係一集係我有聽啊，其實我知佢後來斬開咗4節啦，但係佢其實係一個完整嘅訪問，就過2個鐘咁上下啦。咁佢都有 break 嘅，咪就係4個 break 咁樣。明啊，啲傳統網台做法。咁但係咧，其實你睇翻成個節目咧，純粹講節目質素，其實係真係得阿銘有做功課。係。咁而阿土伯咧，真係唔好意思，即係我唔知佢平時係咁定係嗰一日係咁啦。佢其實都係歷史，唔係陶傑式節目啊！即係你臨開咪嗰1分鐘先埋位，跟住咪即係嗰啲老氣橫秋嗰啲嘅講法咯。即係咧好左訂嗰一日啊！我唔敢講全部啊！嗰日佢真係好左訂，因為米利啲人都唔知幾中意佢做節目。同埋係佢係歷史嗰個環節中其中一個人嚟㗎嘛。係啊，佢係角色嚟，佢係證人嚟㗎嘛。嗰陣時係咁，好似個旁觀者咁樣。佢同我啲乜都唔知咁樣，即係我有陣時真係覺得好拗頭。咁阿銘就掌握曬所有數據啦，嗰啲咁其實阿銘係準備曬嘅。係。咁同埋佢睇翻曬民主黨嗰啲記錄啊，嗰啲嘢係好準確嘅。係。OK。咁所以我係對花燈台係冇乜嘢，我想表揚阿銘同埋吉啊涂謹申啦，當係啊。好。咁但係好啦，李永達嗰日咧，其實佢講一大扎嘢咧。其實點解我要讚阿銘咧？就因為阿銘其實將嗰一集嘅主旨掕翻出嚟啊！因為李永達佢講咗太多嗰啲無謂嘅情緒啊，尤其是佢哋對本土派啊所謂僆仔嘅睇法。但係有意義，我等陣間會講翻，因為佢就係想講，喂，我哋起碼同其他嘅泛民啊，今鋪合作唔到，下鋪都可以繼續合作啊！喂，你咁下下追住我哋，好似你死我活咁，咁點合作啊？點樣可以繼續一齊行落去啊？即係類似咁嘅，所以當然呢個亦都係即係所謂嘅分化嘅一個嘅原始嘅一個嘅起點啦。所以好啦，咁我哋正式講啦，因為一講就講。但係我真係想講咧，屌你老味，即係你唔好撚學同我講乜嘢西方民主咯。西方民主就係咁樣樣噶啦，個個都係屌撚到反晒皮，跟住轉個頭就係大家同一個人，唔好撚講跨黨合作啊！屌你睇共和黨初選同埋呢一個民主黨初選，都係打撚到對方唔死唔咩唔罷就噶啦。咁完咗咪又係一定要歸隊？有邊個唔撚歸隊啊？即係呢啲即係你唔好撚，即係所以你唔好撚同我講你香港學乜撚嘢西方民主啫？你連西方民主最基本嗰套都唔撚識。哦，總之你鬧我就唔撚得。即係其實我慢慢啲總結翻啦，即係點解我又係分化撚啊？咩白冰啊、混水分化，其實我哋對呢個香港民主運動係冇任何破壞嘅，係得一樣嘢嘅啫，就屌鳩你班仆街咯。即係佢就係唔撚屌得，咁唔撚屌得同共產黨有啲乜撚嘢分別啫？即係就算大家嘅政見唔同，都要和和氣氣。你鬧我就唔撚得。喂，聽翻阿毓民講，即係其實好簡單啫嘛。佢啊屌鳩完你泛民啦，佢咪一樣要同你哋一齊投票去反對個政府。即係呢個就係我係講一路所謂嘅西方民主嘅方式咁啊，係㗎啦，互相互屌咁 politics is talk。咁我屌鳩你，我可以拉到票，我點解唔屌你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喂，咁大家同樣立場都會合作翻㗎嘛。嗰個合作只不過唔係表面上嘅合作啫
嘛，但係佢哋就好執着呢啲嘢咯。咪同埋當然啦，因為頭先我哋舉個例，譬如你舉個例，咁係一個政黨入邊嘅唔同派系啊嘛。咁而佢覺得佢哋即係佢個 mindset 民主黨咧就係呢一個民主派別嘅大佬。係，你可以講佢冇講到呢句出嚟，你 feel 到嗰樣嘢。我係大佬，你做咩屌鳩我啊？即係個意思就係咁啫嘛。佢話就算好啦，我當你頭先嗰個理論成立，即係大家可以互屌嘅。咁點解你唔歸隊啊？點解你仲唔聽我指揮啊？係聽我指揮喎，唔係聽你指揮喎。點解佢聽翻我？然後佢仲要佢冇講嘅一樣嘢係咩咧？就係大家團結，但係咧你選輸咗咧就唔撚關我事。即係佢冇講到，仲有一樣嘢就係即係議席咧。就係 all or nothing 嘅。我成日都話嗰陣時我都有講過，即係你泛民你要去同其他嘅即係本土派嗰啲人去和解係得呢樣嘢嘅啫。喂，就係嗰啲政治資源要大家輪住用咯。喂，有乜撚嘢理由大家和和氣氣？但大家都知道，如果和和氣嘅話，一定係你泛民攞到最大嚿，然後我冇就冇噶咯。即係你有就係20幾萬一個月，我冇就係0蚊一個月。我梗要屌撚柒你咧！如果我點樣喺你嘅手上搶過嚟啊？咁啊點解唔大家和和氣？大家和和氣就係你贏晒啊嘛！咁樣，因為冇人知道你啲衰嘢啊嘛。我要人哋知道你啲衰嘢，嗰啲票先會轉去我度啊嘛。佢哋唔係咁講啊，佢哋覺得呢啲嘅會分化咯。即係總之，共產黨一樣，就係只能夠投我個黨，投你個黨就唔撚得。我覺得和和氣就得，你屌我就唔撚得，即係個意思就係咁咯。當然有人又歸咎話呢個當年啦嘅比例代表制嘅遊戲玩法啦，但我覺得呢個都唔係最重要，即係遊戲規則有唔同嘅玩法，但係最後真係嗰樣嘢就係佢真係唔係好信嗰個民主嘅核心就係你係可以互屌嘅，即係可以互相競爭嗰個理念嘅，係即係同共產黨撚樣咯。跟住佢嗱，即係好啦，我覺得淨係分化呢個字都夠撚晒諷刺啊！民主就係分化㗎啦，屌你大家一樣諗法，使撚投票咩？屌你咯，咪你可以話多元嘅唔撚得，總之多元就分化。屌你咪好，咁我哋逐個 point 講啦。嗱，第一就係嗱，佢阿李永達咧，佢由開頭即係由5區公投開始講起啦。係。咁由5區公投咧，佢其實就係想講民主黨點解唔參與？嚇。而嗰個唔參與就係我哋喺節目開頭最重要嗰樣嘢咧，就係話佢唔信黃毓民，即係所有嘢都係由呢樣嘢 base on 呢樣嘢咧所衍生出嚟嘅。嚇。因為咧。其實我哋睇翻歷史，當年如果大家會買翻大家記憶咧，就知道咧，一開頭民主黨唔係明確地去拒絕參加5區公投，屌甚至係積極參與者添啊！甚至想有名單添，係直頭係主導，佢根本就想主導個，即係其實一半民主黨嗰啲大佬式嘅諗法啦。好，5區公投啊嘛，我哋列個名單出嚟，你跟住嚟做就得㗎啦。係啦，嗰時就係司徒華列出嚟㗎嘛名單，司徒華列出嚟。咁而家李永達咧就喺嗰個節目嗰度就所謂澄清啦，就話其實咧呢一樣嘢唔係真嘅。咩唔係真啊？緩兵之計嚟嘅。我屌你老味咁樣講，佢嘅意思係咁樣，佢就話當日司徒華咧，其實只係為咗回應你哋嗰個所謂5區公投嘅訴求。其實我哋唔想參與嘅，不過我哋拋磚引玉就話我哋抌個名。乜撚嘢拋磚引玉即係參與啦。咁最後發現咗真係大家都會步步進逼，佢就知道死啦大鑊啦，真係。即係起初咧，其實就係唯心之言嚟嘅，我冇諗住參加㗎。佢唯心之言，佢就好似拋個波出嚟，咁呢壇嘢係咪到我主導咧？嗱，我真係咁樣你哋係咪跟啊？又唔係喎，大家同埋仲係步步進逼，仲要係去到就係阿李永達講嗰樣嘢，或者佢話司徒華嗰樣嘢咧，就係黃毓民或者成班激進派，你哋係諗住鋪清嘅，我哋就覺得唔可以咁樣鋪清咯。你咁樣5區公投就係豪賭嘅行為咯，即係其實就係等於話唔信黃毓民就係唔信黃毓民。唔係幾樣嘢我哋逐樣講先啦。第一樣就係佢話唔信黃毓民，咁呢個就其實係阿司徒華當年嘅解釋嚟嘅，佢已經講得好清楚，即係因為啲人佢都講唔通嘅件事，所以阿長毛話佢，我覺得冇錯㗎，即係生岩山上腦啊，真係呢個係長毛講，唔係我講㗎，但係大家都已經饒恕咗佢啦。好啦，咁但係呢一個嘅司徒華當初佢主導呢件事㗎嘛，我咪拋個名單出嚟咯。咁然後喂，咁而家你又話民主黨唔玩喎，咁你要解釋㗎。咁佢個答案就係我就係。如果想收聽完整內容嘅朋友咧，歡迎訂閱無神論者的巴別塔或者 Soho News Patreon 入邊嘅指定計劃。咁呢個政壇風雲系列咧，我哋會持續更新嘅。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